唔係個朋友買咗，我都唔係好懷疑到有呢部車。如果個傳聞係真啦，即係日本都賣唔晒嘅話咧，都真係有少少攞噶嘛。係即係近呢一兩年，我諗大家都知嘅啦 ，JDM 炒到癲咗，炒到失常嘅。係。咁所以係咪連啲邊皮嘅都開始被炒起咧？今日試呢部日產 Fairlady 嘅 Z33咧，其實好特別嘅，因為喺香港好罕有。當年呢一代車咧，有5個版本嘅，3部街車版，2部賽車版。咁街車版係普通版啦，同埋都算常見嘅 Nismo 版嘅。咁賽車咧，頂級嘅參加 Super GT 嘅 GT500。咁另一部咧係參加日本耐力賽嘅，叫做 Super Taikyu。咁嗰部車咧就叫做 Version Nismo Type 380 RS Competition。咁嗰部車點樣再變一部街車出嚟咧？就係佢啦。掹走 competition 個名就叫做 Version Nismo 380 RS 嘅，呢部係街車嚟嘅，但係咧其實佢係一部 detune 嘅賽車，將賽車變成街車。其實淨係睇個樣咧，你都認得出佢係一部特別版嚟㗎。首先你見到一個都幾誇張嘅頭鏟啦，好似賽車咁㗎，有成90 mm 咁長嘅。去到側邊咧裙腳啦，然後拎係頭18尾19嘅鍛造女拎嚟嘅 Brembo 迫力。跟住後邊係最誇張，我覺得過嚟呢邊睇睇，成個形狀，哇，好似啲勁嘅改裝車咁喎。但係其實佢係原裝嘅，呢個大尾翼啦，再加上下邊呢個樓梯級咁嘅形狀嘅尾包圍，呢個兩條雙出油咧，成隻手都塞得入嘅。所以你一睇就知係特別版啦。當年日產就話做咗300部啦，咁有傳賣唔晒嘅，所以就可能做咗200零部嘅啫。不過無論如何，其實個樣唔係最重要嘅，佢入邊嘅改裝啊，佢改動佢嘅 engine 咧，先至係重點嚟嘅。咁嗰啲我哋試車先講啦。咁試之前咧，又提大家啦 ，subscribe 撳嗰個鈴鈴，之後仲要 CLS comment like share 嘅。咁開波噶咯喎，好嘛？呢部車同賽車嘅關係咁密切，當然做咗好多強化工程啦。Nismo 嘅 engineer 喺車架嘅受力點上面加咗好多強化嘅焊接點，而喺前後車軸嘅前面咧，亦都加裝咗 Yamaha 嘅橫向 damper， 增加翻底盤喺高速之下嘅穩定性。鈴係頭18尾19寸嘅 Race 鍛造女鈴。原裝咧就用 Potenza 嘅 RE01R 車胎嘅，不過呢部已經換咗 RE71 RS 啦。咁至於最緊要嘅咧，就係頭冚入邊嘅 VQ35HR engine， 3.8 公升 V6， 馬力350匹，扭力40.5 kgm， 後驅淨係得6速手波1個版本嘅啫，正。喂，其實比起其他 JDM 嗰啲特別版咧，呢部好似唔係好多人留意。係啊，其實唔係個朋友買咗，我都唔係好懷疑到有呢部車。但係以往 Nismo 唔係好似而家咁啊 ，Serena 都整部 Nismo 俾你玩㗎嘛，係認真嘢嚟嘅。即係嗰個年代 Nismo 都仲係同賽車好有關係嘅。係。咁呢部叫做380 RS 啦，佢其實最特別真係副 engine 嘅。Intro 講咗啦，佢係 competition 版，一個耐力賽車版嗰副 engine detune 咗做咗街車嘅。係入邊當然有唔同啦，你街車好多規限噶嘛，進氣排氣啊、air fuel ratio 啊、點火時間啊咁等等嘅嘢都因應街車版就改咗啲啦。係咁，但係其實佢個結構咧好多嘢都係用翻 competition 版嗰副賽車 engine 嘅部件嘅 cam 啊、crane 啊、活塞啊、活塞連桿啊，好多嘢都係照版抌翻落嚟。所以你喺街揸到呢副 engine 咧，你真係會有啲喺街玩賽車 engine 嘅感覺咯。咁事實上真係好特別嘅，因為當其時 Nismo 真係好專注賽車先係主業嚟㗎嘛。佢都會做下啲街車，咁但係嗰啲副業嚟嘅啫。但係佢每次做都好認真嘅，認真做，即係好似呢副咁，真係唔係喺個廚房有叉燒喎，有蛋啊，叉燒炒蛋啦。係咯，呢部係喂我要出賽會贏喎，重新做過啦啲嘢。但係唔知點解係冇乜人懷疑，可能不嬲都冇出口呢部，淨係得日本有嘅啫。係咯，但係如果個傳聞係真啦，即係日本都賣唔晒嘅話咧，都真係有少少攞噶嘛。係，即係
嗰個路係，咦唔係一出特別版一定會賣晒嘅咩？而家個年代就唔同咗啦，即係一話特別版個個搶住要啦，嗰啲 S208啊，係特別版嘅 Type R 啊，一出就冇咗㗎啦。我諗2006、07到啊，即係呢架車出嘅時候，又未有呢種氣氛嘅咁癲嘅。雖然日本都好興玩特別版㗎啦，但係通常係啲款味啊嗰啲咧，炒埋一碟嗰啲咧。咁但係冇人真係在意過，哇！原來你係認真嘢嚟嘅喎。咁事實上嗰陣時亦都冇咁多炒價啦，會炒到離晒譜㗎嘛。咁呢副 engine 咁重要，你自己揸落覺得點咧？同我當初接觸 Z33，即係350Z，都幾唔同嘅。首先，雖然都係 VQ 嘅系列，話時話 VQ 嘅系列真係救翻我個年代日產好多車型㗎。因為 VQ 真係叻嘅 engine 嚟嘅。當其時有用喺房車，呢部都有用啦。估唔到嗰個潛力係咁大嘅。你有冇揸過Z33出嚟嘅時候？33冇，34就有。佢啱出嚟嘅時候都覺得哇好鬼厚喎啲扭力啊，低中轉哇好鬼牛喎成架車，但係嚟到呢一架佢反而將個 tuning upside down 咁嗰啲嘢走翻去高轉，低轉唔係特別差嘅，比302Z係差咗少少嘅，即係普通版嘅低轉反應。係啦，好氹嗰啲，哇我一腳起油就嚟啊，哇嗰啲咧，揸302Z就係呢種感覺㗎啦。OK，但係呢架你真係要識用佢個高轉，雖然理論上係只係高咗幾百轉嘅比350，咁但係當你踩到去5、6千轉嘅時候，發覺咦唔係嗰樣嘢嚟喎，堅堅地喎。頭先你揸下覺得點啊？我覺得踩到上去咧，開始你覺得厚啦，係猛啦，係啦，跟住係一路湧上去，係啊，即係佢都可以踩到7200啊、7500咁樣，係啊，嗰度力都真係幾厚嘅。雖然 NA 計依家真係少啦，我哋都越嚟越少玩高轉大 CC 嘅 NA 計啦。係啊，你真係同而家好有效率嘅 turbo 計去比，速度上或者力量上可能都唔係真係可以比到嘅嘢。係，但係嗰種感覺係真係另一回事啦。係啊。因為我哋上次真係揸高轉嘅 NA 計，我幾多年前啊？你記得係咩啊？哇！我啲記憶好差啦，拉你唔計啊！我啲記憶好差，可能講緊啲 M3啊，係嘛？我印象就係上代嗰啲 RS5啊。哦，係喎，係喎，所以都幾耐㗎啦。不過咁樣，當佢上到高轉嘅時候咧，成架車嗰個掹緊度就會提高咗好多嘅。你如果揸車經驗好啲嘅咧，你就知道架車開始去到個 limit。當你去到6500、7000轉，你發覺哇，你少少動作，咦，有啲敏感喎，都開始。呢樣嘢就亦都係 NA 高轉有趣嘅地方嚟嘅，成個人係進入一個戰爭模啊！你下下要 keep 住呢個轉數去行每一個彎，用盡佢最大嘅力量。其實你個人都係要進入嗰個模先得嘅，一個犯賤模咯。係啊，都可以咁講。本來咧車就應該越 stable 越好嘅，係你就係中意嗰種踩鋼線嘅感覺。係啦，係啦，再加上個懸掛，我覺得係好正嘅。你話佢係由賽車嚟，好似我哋而家咁行緊50萬行。我超舒服喎，係冇乜嘢啫，冇乜嘢嘅喎。我哋揸快少少又 feel 下呢架車。佢撐得住嘅真係呢號懸掛，套胎又勁，條胎又犀利。係啊。哇！咁樣泵都冇事嚇。係咯，喐都唔喐。係咯。都幾長喎踩到，係啊，幾長氣啊副引擎啊，係咯。不過我頭先試嗰陣時就覺得有少少唔習慣個 steering ratio 喎。係咪以前啲車都係咁嘅，比較慢少少，同埋要扭得多少少咧？我諗又唔一定係咁嘅，但係呢一類嘅 sports car 個軚係真係唔會好似普通私家車，哇好似係啊，某啲窄彎都係預多少少，邊度時扭多手軚都要噶啦。但係我就感覺佢唔係特別重嘅，係純粹係我唔係好習慣嗰個 ratio 嘅啫。
老實講啊 ，FR 車又唔一定唐太要好重，係。可能大家都習慣咗寶馬嗰種 config，寶馬係偏重少少嘅，寶馬波子嗰啲啦。係啦，調翻轉你睇下同期嘅 Benz，唐太都唔係特別重嘅。所以其實係睇車廠嘅取向咯。好鬼快嘅引擎，係啊，好型。呢就係以前嗰啲真係 special tune， 甚至係 race tune 嗰種引擎嗰種特性，快上快落，踩去嘅時候，你先感覺到嗰種厚，好有肉地、甜甜地嗰種味道，係得意嘅。我覺得呢部機，當然你同而家嘅 turbo 車比，真係已經去咗嗰度。係啊，啲起圍嗰下已經去咗度。但係你玩 NA 機就唔係追求呢樣嘢啦。你講效率、講大嘅 power， 而家 turbo 真係好成熟。不過咁講喎，當年307出嚟嘅時候，俾咗好多人好多新嘅希望喎。我印象中嗰陣時，我應該20歲出頭，20零歲啦。我覺得哇，好有型喎！突然間部咁嘅嘢嘅，即係嗰排係冇乜噶嘛。嗱，即係你講嗰種爆發，唔係好似而家啲車咁爆嘅。但係你嗰種越踩越有嘅感覺係都幾有趣嘅，真係。唔好意思啊，頭先我哋打斷你咗我講嘢喎。唔係啦，唔係我想講，33出嚟嗰陣時，就眼前一亮嘅。係嗰陣時有啲沉沉地咁嘛，成個日本跑車市場。係啊，冇咩揀嘅啫嘛。同期有啲咩啊？同期冇乜嘢咯。冇乜嘢就係冇乜嘢。突然間有部雙門，哇！車頭又長，跟住真係一個跑車樣嘅車出咗嚟，仲要大 engine 咁樣。係啊，係幾威嘅，淨係睇個碌我都覺得哇型啊！型啊，後生仔一定係中意嗰啲嚟。型啊，加上個性能數字又唔差喎，佢又成日 sell 呢一套 powertrain 係咩 front mid engine， 睇到好厚啊，就算 V6 都唔怕後轆驅動啊，有得玩啊！哇，真係有得玩嘅喎，仲有一樣，上一代32係嘟嘟地㗎嘛。唔係太 popular 啦，我其實都有揸過嗰陣時，香港嘅代理都有入，我就真係冇乜印象嗰隻。以前嘅 Fair Lady 真係 sports car 嚟㗎嘛，大 engine GT feel 咁樣。係咯，佢有一定嘅靈活性可以跑㗎嘛，但係去到 Z31、32其實就變咗個 GT 咯。講 cruising 啊、highway 啊、直路嘅速度高啊，但係揸落去你又唔覺得好好玩嗰種感覺咯。同埋個設計上都仲係停留喺嗰個年代嘅，即係呢部出現嗰個反差係大啲。係啊，突然間好前衛噶嘛。係啊，咁事實上嗰陣時日產係真係死過翻生噶嘛，所以設計係佢哋其中一樣嘢好重視嘅。所以成日拎嗰個設計總監出嚟賣廣告嘅。講解啊！我啲設計係有啲咩語言啊？其實設計可能真係佢畫完先再補上去嘅啫。你啲知啊，係咪？無論點啦，但係出嚟真係靚嘅。成架車係俾人覺得哇！日本嘅跑車翻嚟啦。再加上後期再出埋 R35啦。係啊，有35啦。哇！發咗癲咁啦，直頭嚇。咁其實呢架車當年咧賣緊500幾十萬 yen 咁樣啦。係。我哋尋日上網及過咧，依家日本都仲係賣緊500幾萬 yen嘅。咁當然當時嘅指數同而家唔同啦。咁但係都 OK 喎，即係個價錢都仲 keep 到喎。嗱，28卡普通嘅 Z33幾皮嘢嘅咋？係啊，幾皮嘢真係好慘。咁呢部真係特別版咧，差唔多你圍起10倍價錢嘅。係啊，但係咁講喎，香港又冇乜嘅喎。香港應該好少。我諗可能真係1、2部。可能係啊，可能大家都仲未開始留意到呢部車，但係近呢1、2年，我諗大家都知嘅啦。JDM 炒到癲咗，炒到失常嘅。係。咁所以係咪連啲邊皮嘅都開始被炒起咧？唔知呢啲車係咪都會成為佢其中一個目標啊？不過如果你真係好中意 Nesmo 嘅，你係真係好欣賞佢哋嗰個當年嘅賽車嗰種 spirit，擠落街車，其實呢架係真係可能係最後一部。都幾原汁原味喎。係啊，因為咁大幅度嘅改動嘅引擎係少見㗎啦 ，Nismo 近年都係少見㗎啦。好啦，要收工咯。收工啊！啱。
唔係 NA，我之前揸架 GT4，我真係越嚟越記性差。